左邊係三成群，右邊係歡喜啊！有冇換人啊？家俊換走咗，換走咗大佬，換入咗邊個？嗰個邊個嚟㗎？我有問人講啊！喂，你揸住張貓紙講下9號係邊個先？9號係咩人啊9號係阿 wing 啊！阿 wing， 大佬唔忍心射細佬啊，出咗去啊！你個細佬琴晚你覺得大佬太開心咧，大佬佢拜託咗阿 wing 射佢細佬啊！前面有人攞去教訓佢，攞咗先，翻嚟，幫落去，幫落去，跟住佢哋死緊啦！哎呀！我揾咗個打翻啫，屌爭死啊！哇！屌你喂！哇！我條嘢攣咗，屌你！我條嘢都爭啲死啊！係咯，屌你太喺度激轉啊！OK。歡喜好似冇。哇！睇嚟真係有機會12碼喎，開波啫，慢開始喎。唔係，咁我預測啫，大佬，你幫我預測下得唔得啊？唔知咩嘅0-0。做咩啊？好笑好笑。哦，龍門終於到位啦，嗌下人群喐啊！睇嚟要斬啦，冇啊！好彩係左多步啫，因為有機會腳。哎呀，wing 點處理咧？後仔回龍走位啦！喂，褪後啲叫你。睇翻呢隻，唔好走，唔好落去，唔好落去。哎呦！阿希望啊嘛，大佬！着咗呢件誒咩歌手話？村口能喎，唔係真係冇穿唔到佢啊！村口能希啊今日。村口能希啊！咁就搶落點啦要，冇人搶落點啦，過頭啊，頂到啦睇嚟，哎呀，好喎，哦，靚靚啊，係咪靚靚嚟？唔係喎，停起嚟喎，哎呦，變相咗即刻 1-2喎，變相咗，一停起都出咗汗咯喎，個頭開始濕咯。哇！今日成8人喺度入場啊！翻啦！今日嘅入場率係100%。100人啊！屌坐滿咗看台席啊！放鬆啦！後仔點處理啊？轉方向喎，找晒喎，冇啦！哎呀！唔解圍啊！哎呀！整呢個啦！竟然唔緊要，飲多罐。啲人擲出價擲色都係要飲多罐嘅喎。咩冇啊？冇晒啦咩？佢仲有眼嘅。有冇機會咧？哎呦，啱啱全面出界。一轉咗之後，爭咁遠嘅，轉咗喎。阿滿睇翻嚟又集啦，阿斌自己換人咯喎，換出呢個77咩名啊？阿芬仔啊，斌仔換出14號。芬仔啊，咩啊？分啊！哦，仲有分換出14號邊個嚟㗎？3成群14號邊個？睇下貓子啊，冇人貓子喎。4號係阿 Alex 啊。Alex，哇！俾翻佢，哎呀，危險喎！開門啊！鞋底出㗎。炮哥會唔會直射咧？啊！嚟呢度斬啊！俾炮仔喎，你唔俾炮仔喎，你啊心喎，心射咯！哎呀，解到位！哎呀，龍門接晒啊！睇嚟龍門冇收啦！俾翻個地波，俾翻啊！呢度，呢度繼續俾右手邊啦，睇嚟。聽到佢講係7人。哎呀，三分喎，係喎！哦，龍輕波啊！唔係吹棒。上翻阿威，上翻。朱婷希。起慢咗步，焗住出鞋底啊！佢嗰個
佢個距離好難出到腳面嘅，其實一定係底啦，睇佢吹。你除非你隻腳有7尺高嘅啫。回翻龍門啦，睇嚟，哎呦，我輸咗教練球啦，咁樣去得翻個波啦。哦，醒目啊！果然時間啦，炮仔屌緊啦，屌你！哎，龍門啦！哇，好似都入喎，大佬係嘛？幾次啊？個網唔完全冇喐過喎，唔係個角度似啊！你踢翻上啲，佢又企出咗咧，加兩個佢又企出咗一步咧。七輪做到旁述啦，而家嚟啊！喂，今日記得交俾我哋阿樂，阿樂旁述啊！好，將時間交俾阿樂。阿樂接波啦，講嘢阿樂，阿樂講兩句啦，埋晒，係啊，四海點樣咧？冇腳擺過四海有喎，好危險啊！好危險㗎！四海好似成日都貪慢板咁喎，有啲似嗰種動物叫咩咧？樹懶。係啊，樹懶。邊個講㗎？邊個咁專整啊？有條啦，阿明啊！就係啊！呢度啱埋自己喺呢個假身。喂，俾翻我哋！炮仔話我嚟，我奶，國語係我奶啊！好啦，阿威佢，好啦，阿威佢，攞曬啦，唔係啊，可以出街喎。唔係，最主要佢哋會長唔嚟咧，佢哋就自我陶醉㗎啦。你望下嗰邊哼緊啊！你幾多資格冇晒啊你？哇！飲杯喎，拗翻啲酒飲翻。嗰邊齋飲唔過嚟講嘢喎。飲啦，呢邊啦，哇！呢邊都成50人啦。翻個頭場先。平希俾右閘啦，右閘要推啦。咁睇喎！出界啦！哎呦！唔係，但係呢下其實呢下冇威脅，其實 handball 其實係無謂嘅，但係都唔係需要俾牌嘅。如果係想爭取翻個時間性咧，大家唔好咁執著啊！望住個波，幾個腳踢，入埋去，攬啊！哇！好啊，攬咗㗎嘛，呢個手勢好似。好嘢啦！哎呦，俾翻前面球證吹啦，冇得益啊，冇得益俾啊，俾翻後邊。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平希喎。插。大聲啲講得唔得啊你？你細聲咧入唔到話釣魚仔。啲阿明，大聲啲講啦，大佬。如果你擺明係知道你插㗎啦。佢係插得嚟，佢係縮腳嘅。你射緊呢度嚟啦。上場先插得到。唔係嗌下冇所謂嘅，好似人打網球咁樣嗌㗎啦。係啊，舒服就嗌㗎啦。忍唔到㗎。係啊。你睇嚟你有啲經驗喎，對嗌呢方面，你唔係亂咁嗌㗎嘛。啲史提芬唔見咗嘅，走咗啦。咁我就得啦。我真係唔係嗰個食飽啦，啲花生俾佢食晒先。邊個爆水喉啊？射得。哦，睇下拍咗要嘅手套，好靚啊！哎呀，擔住個位啊！黐住咗膠水啦，有膠水啊！四海今日手。四海仔嚟隻手度拍咗啲3M 嗰啲啊！啲煙力嘅。將住埋啊！哇！四海終於斬過半場啦，大佬！喂，好公道啲，阿明講。交俾阿明啊！我哋旁述。佢終於走到半場。阿明講兩句。好住得啦，夠晒人啦。好大機會。哎呦！呢個搶靚搶喎，冇啦，俾邊下？哎呀，就求其踢出去啊！
危險啊！擔住個位，哎呀，擔唔到個位冇喎。攞到個球，攞到個球。睇遠。哎，有機會啊！哎呀！估到啦，有機會啦！傾哥入波啊！邊個嚟㗎？傾哥。究竟係邊個啊？你可唔可以講清楚啲啊？咩啊？球證作實有可能。咦，咁就危險啦，大佬三正群。睇家長出唔出翻去射細佬先？有幾分鐘啊？家長好似蠢蠢欲動喎，我哋睇下先。10分鐘啦，大佬跟住出去啦，射細佬啦。主動啲，主動啲。拜拜，停啦，停啦。可能1比1咧。你走咗就可能唔同㗎啦，嗰個。喂，好多屌啊！反應快啊！集中下。我未一句接到。前面全部避開。係咯，屌你！嗰啲人場好唔？今日做乜撚嘢啊？用咗3M啊！我蝦碌嘅。佢噴咗3M 手套啊！佢勢力都蝦碌㗎嘛。知唔知唔加把係知道嚟啦。出嚟攞波啦！煎蝦碌啊！出嚟攞波啊！叫你！哎呀！中立啲，中立啲！明顯仲唔上喎，仲喺打後面喎。企翻位，企翻位！出嚟啊！入去，入去！哎呀！個炮仔有機會攞到啦，自己扭啊睇嚟。哎呀，好犀利㗎！哇，吸過！哎呀，吸唔過！哎呀！哎呀，炮仔！阿邊個？左腳啦！嚟㗎！打阿文啊！阿文屌打唔到個位啊！有機會啦，俾翻炮仔，可以推啦，自己推底，沉底，沉底啦要。假腳跟住沉底啦，冇啊，你要沉底出嚟啊！係啦，沉底啦，交出嚟啊！哎呀！即係一種享受。踢爆哥睇踢波。擺嚟睇咧住嚟。球要睇跟住沉底㗎，佢一定要沉底啊！佢嗰個位冇人波到佢，佢要沉底啊！睇下峨眉啲頂有冇機會人執雞啦？呢球斬埋佢都冇乜着數啊！現身企定喺度冇用㗎。後邊。誒冇人埋去喎。冇啊，冇人隻腳。攞架球再斬過。有機會拋嚟喎。呢個係邊個嚟啊？11號。阿明啊。阿明好似教小朋友波喎。係啊，你又知嘅。因為我個小朋友跟佢波，跟佢學過啊嘛，我咪認得佢咯。真係啊！呢個係咪好似之前喺 Facebook 俾人唱過？呢個假嘢嚟嘅。假嘢嚟嘅，屈佢嘅。我係澄清嘅。有線落去，直線落。哎，有機會啊！哎呀，屌！有機會咋？好多2步先攞啊嘛，經常。一個一個唔知咩叫一個一個咧？兩個啊？有個啊？喐下，喐下。黃色換晒冇啦，黃色換晒，家長忍唔住出區啦，射細佬啦。阿志係咪換啊？阿志。黃色換晒出2個，出2個係咪出2個？睇嚟夠唔夠人？數人數人，咁夠。佢又踢8個啦，屌！阿球證，睇出邊啲人喂。仲有幾多分鐘啊？可唔可以報一報時啊？呢個15，呢個13次。13好，有睇啦。43。攞到啦！哎呀，頂出界，唔係喎，炮仔攞，唔係炮仔嚟喎。呢個係邊個？俾中間，搞掂推大位射。哎呀，就推過就好啦，推過就有機會射。最壞得還真喎，佢冇假身啱唔到佢嗰硬淨啊！硬身喺度。好。一嚟腳嘅話，唔係啊，追唔翻個波，硬要追到射唔出。頭槌啊，會唔會頭槌啊？
但係佢要攝前柱啦，我諗大佬要攝佢中間啊，要走去啊，球柱冇乜着數，俾後面個7號走後柱，自己攝前柱就差唔多。哎呀！我以為新嗰個。有個球，有個球繼續。佢哋要互相拉位先至製造到空間啊！企定喺度其實好難，人哋中間就好易嘛。前後調轉走位就差唔多。早啲俾啊，睇唔到，睇唔到㗎，睇唔到44。唉，冇啊，掛住望下邊個波啊！睇唔到44。舐俾翻右閘，自己拖底線會唔會咧？哎呦，攝到位啊！哎呦，繼續，轉位搞掂。係有冇機會咧？頂俾佢，交翻出嚟。哎呀，冇咯。喂，你哋可唔可以講兩句啊？你有冇齋自己講啊？講咗俾大觀眾聽啦。觀眾真係你哋嘅料咧點擊率啊！今次做唔做都排靠你。呢度左腳喎，係咪呢度嚟㗎？唔係喎，係阿文嚟喎。阿文係咪左腳㗎本身？搶擔佢位。哎呀，遲咗啊！哎呀，我扭唔切個鏡頭啊，掛住望喺度。換人。我話新換就換咗 Alex 啊。第二次喎，第二個喎，頭先換咗。唉，斬上去㗎啦！呢個斬高波頭，但冇斬唔啱位啊！45分，分到換阿明係咪？阿明，我冇晒人，換咗 Alex 入嘅，換咗 Alex 啊！阿森換 Alex 啊！之後搶到啊，俾人啦，俾爆仔啦！再沉底嚟睇佢。好冇咯，咁輕易好難入到波啊！咁樣斬下你，睇你哋都話假㗎咯，嗰啲感情糾紛嚟㗎，屌！啊咁啊，唔係感情糾紛，佢可能嗰啲哦搶咗佢單，同行如敵國啊！搶咗佢單啦！哎呀，過到喎！哇！屌，我以為入添啊，睇唔到，但係就話住邊啊？斬上去啦，唔使落水，就斬咗啦。姚哥話一定要斬上去啊！係啦，哎呀，搶到啊！家俊想點咧？攞唔攞咧？哎呀，家俊好似今日還得還失啊！哎，靚啊！嚟啦，嘢試下。哎呀，左腳！哎呀！有人爭尖魚啊！好波出嚟贏你啊 ！MVP 啊！阿詹明最叻就係撲地板，呢個射地板，佢好難撲唔到喎。可以啊，楊詹明。楊詹明啊，以後一樓會有幾快啊？阿 Jimmy 嘅特訓有用啊！觀眾今次覺得詹明好有用啊！我成日見你啲電話係咁。係咁，係咁睇波啊！走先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啊，估唔到買重黃先3幾冇射。係啊！唉，真係睇少咯。唔係，主要係大佬唔射細佬啫。啊，係啊！哎呦，得啦！哎呀，高咗，高出咗。阿姐，阿呢個玩就係阿志同志安。我哋平時踢嗰啲。推一步，哎呀，俾人打壞荷包添啊！其實佢真係快。咪順景波係走多兩步，順景波個感覺唔同嘅。
啊，你點處理咧？即係風和日麗咯。我都買重。係咯，買重。因為琴晚細佬做咗嘢啊，大佬好難做冇可能。下場我可能嚟唔到，睇我睇邊完之後睇下點俾你哋。好啊，我要你約我過嚟揾你，你喺。我住嗰度附近，因為我住嗰度。係咪巴倫港嘅？係啊。好啊，過嚟。點解嚟唔到啊？又要落街啊？活菜喎。係啊。上個禮拜睇直播咯。佢都要睇直播落石屎啊，大佬。估唔到啊！係啊，叫你嚟睇波，跟住直播出成嘅邊緣就而家有得爭決賽，就平均都平均。好住，反而今日其實佢哋平均技術高嘅。唔係啊，家政波個板力冇 hold 到波啊 ，hold 唔到波，你前面 hold 唔到波。其實打家長，如果家長唔入波，咁贏嘅停起就好。唔係停起其實可以推前中場。唔好影響人哋。佢打得太後啦。後尾馬，冇人支援。家長如果後咧，可能唔係呢隊友。冇人支援啊！你明嘛？而家就靠自己，靠自己。又係鬧波，入去啊！打波仔。唔係啊，但係若果我哋入咗，佢哋10個嚟先打對我哋啫嘛，我哋已經俾人啊！俾人啊！讓自己過。嗱，落去啦！我哋冇辦法，守明唔要出線，對我哋咪好啲咯。你 keep 下轉方向，你中場喎，好嘢喎！轉方向自己轉身啦，其實可以。5分領先人啊嘛，佢都係守明㗎啦，正常可以踢。去咪啊！佢大場定係波？佢應該佢之前話睇佢哋，唔係跟住應該係等到而家你自己控制㗎嘛。我頭仔知道唔揸住兩球唔急啊，大家問兩球啊！我哋冇威，我哋兩球唔急唔同你間搏啊，梗係一樣嘅，咪輕鬆啦兩球，係咪？加上咪唔想自己一人傷啊！你講真，佢成日做咗球啊！對我可能對到我。仲有幾多分鐘啊？可以播下時間？2-3分鐘到咯。嗱，你啱啱加咗個舞台，一下去攞，其實可以攞住嚟又唔得喎。其實4分鐘其實係呢個。唔係啊，佢自己攞定平時任一個位都有。嗰陣時加進，即係有個大隻黐住，我中意挨住人過對手啊！嗰啲細粒嗰啲黐住咧，唔係因為我哋可能係鬆動咗，就俾佢踩定入。你嗰球唔都係踩入啫嘛，篤咗。唔係因為細場佢其實求其解定個波轉咗嚟。差啲會開唔到。阿 Ken 係阿 Ken 呢條線，想問係啦，所以阿 Ken 問題就係呢個啦。輸到即係阿 Ken 呢個如果佢追到，慢你知未？一定唔俾佢，一定要我哋3個都企喺側邊㗎嘛。好啊，自己射啊！睇嚟，哎呀射得，射得啦！我冇啦呀！唉，太慢你壓出腳，埋晒嚟先出腳。2-0。有幾多分鐘話？3分鐘。哦，咁就難啦！有3分鐘好難入兩球啊！大佬揾阿尼馬都未必入到啊！揾阿爺馬得唔得？睇埋球證啊！我諗，如果揾你大個人，佢一般12碼咪得咯。俾人，哎呦！正俾得益，左手邊空晒，咁樣斬咩炮仔咧？搞掂，制力俾分呢度撞射，撞咗左腳，哎呀，遲咗啦！唔夠後啊！人隨後啲啊！唔係自己人就冇所謂㗎，人長有後啲，自己搞晒。
一種叫斬入去啦！屌咧，依家係啦，要斬入去啦！冇人入攝咧。快先啦！慢多隻，攞唔到咯！依下攞唔到啦，太大力。俾埋咧，後尾。唔係今日好緊張。可唔可以俾個火機我？我咪食晒。後尾，火機因為有俾火我。俾人啊！哎呀，攞埋出界。始終都係有人有火啊！你唔係想幫我啊？咁都俾你睇到啊！好難搞你喎。都係第二種，都係。